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今期咧睇標題都睇到啦，咁啊係講一啲咧係關於喺記者嘅一啲靈異經歷。咁啊，點解會有呢個故事咧？咁其實都幾巧合噶。咁啊，話說咧，我有一日咧就行街啊，咁啊撞到個舊同事。咁我同舊同事原來已經移咗民噶啦，不過佢就翻嚟香港探親咁樣嘅啫。咁啊，講翻起大家近況啦，咁啊即係就講翻我而家做啲咩咁樣。咁我就話即係揾料好難啊咁樣。之後佢就講翻，因為即係當時都係做傳媒嗰啲舊同事嚟噶嘛，咁佢就話：佢話姐你使乜咁難啊？佢話呢料我大把啦。即係我話嚇你即係經歷過好多呢啲嘢。佢話我又唔係經歷過，但係我聽翻嚟就好多咯。咁之後咧，佢就心咧就講，即係揾咗我坐低咗之後咧，就講咗好多俾我聽。咁我所以咧，我就會逐次咧就將佢講嗰啲經歷咧，就再即係做節目做翻出嚟啦。咁啊，但係咧就另外一樣嘢就係，俾人偷片呢樣嘢啊，即係俾人 download 咗嗰啲片，之後喺自己個台度再播一樣嘢咧，就仍然繼續啊。因為有好多唔同嘅聽眾啦，但係佢哋都就好幫得忙，即係佢哋一發現到咧，就交俾我咁樣。咁就但係咧就發覺咧佢好多啊，即係佢哋開咗好多個台。咁啊，應該係嗰啲即係用簡體字嗰啲人啦，我唔知佢咩人啦。咁啊，佢話即係好似漁翁撒網咁樣咧，就開咗唔知係。即係有人話佢可能用 AI 開嘅，咁啊，即係總之就係開咗好多個台，咁佢即係用嗰啲稿當係佢自己咁用啦。咁我變咗我而家咧都唔處理得咁多啦，因為之前已經係 delete 咗一個，即係搞到佢有個台 delete 咗噶啦。咁啊，但係而家仲有好多，咁啊，所以我而家都即係唔可以花太多時間去即係追查呢啲嘢住。咁啊，索性咧就等佢咧，即係因為佢而家啲台咧未可以賺錢㗎，即係佢要夠1000個訂閱之後咧，先可以有啲廣告啊嗰啲咁嘅㗎嘛。咁啊，我諗咧到佢咧真係賺到錢嘅時候咧，嗰陣時先至一次過咧就先至去投訴佢啦。咁啊，等佢咧就損失得慘啲咧。咁啊，但係都算啦。其實可能真正損失嗰個其實係我都唔頂，不過都唔緊要啦。咁啊，算啦。咁啊，唔好講呢啲嘢啦。咁啊，如果大家睇完呢期節目之後咧，覺得中意嘅話咧，咁啊，麻煩大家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咧，就快啲訂閱啦。訂閱係免費嘅，訂閱咗之後咧，就早撳埋側邊個鐘仔。咁啊，當我哋有新片嘅時候咧 ，YouTube 就會通知你噶啦。咁啊，另外如果你想支持本台發展嘅話咧，就可以透過呢個超級感謝功能咧支持我哋嘅。而除咗超級感謝功能之外咧，亦都係透過咧以下嘅方法咧嚟支持我哋。好啦，咁呢度咧又要借少少時間咧，就多謝兩位聽眾先嘅。咁佢哋就係 Martin 啦，同埋 Chan Wei Tong。咁佢哋都係透過超級感謝功能咧支持咗我哋嘅。好啦，咁啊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好啦，嗱，咁今次呢個故事咧個主角咧，我哋就化個名俾佢啦，咁啊叫做阿強。咁啊，佢係個咧都做咗幾耐嘅呢個攝影記者嚟嘅。咁啊，由於咧佢係做突發嘅關係啊，咁啊好多啲大場面咧佢都見過晒噶啦。咁基本上佢個人咧就係即係唔信鬼神啊，即係都唔驚呢啲嘢嘅。佢就覺得咧啲即係鬼啊唔係咁可怕，佢最可怕就係啲人。咁啊，我都相信佢係啱嘅。咁有啲人就 download 咗人哋個台嗰啲片啦，就即係偷片啦，之後就攞咗嚟喺自己嘅頻道度用啦。咁呢啲人咧，的確係恐怖過鬼嘅。咁啊，但係咧就話佢雖然係咁大膽啊，咁啊，但係咧佢收尾咧又經歷咗一次都幾古怪嘅事啊。咁啊，自從嗰次之後咧，佢就令到佢對呢個世界都改觀咗。咁啊，仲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咧，佢都唔夠膽再拎起部相機。咁啊，話說咧嗰陣時咧係個冬天嚟嘅。咁阿強咧嗰日咧就係要翻嘢。咁啊，因為當時咧就即係都幾耐之前噶啦，咁啊佢哋啲報館咧仲會即係用嗰啲咧漁民用嗰啲好強力嗰啲無線電機啊，咁佢哋就可以即係勾到警察嗰個台咧，即係999台啊，咁啊即係如果有啲咩事咧，佢哋會知道嘅。咁所以點解舊陣時咧，即係好多時啲突發嘅事咧，啲記者仲即係嚟得仲早過警察啊、救護員啊嗰啲，咁啊因為佢哋就勾咗個台嘅關係，咁啊而家就好少再做呢樣嘢噶啦。咁啊就當時嚟講啦，咁啊因為佢哋知道即係有單即係空中飛人啊喺啲舊屋村裏邊，咁啊於是乎咧佢就即係知道咗之後咧就嗱嗱聲就揸個電單車咧就去啦。咁啊去到嗰度其實咧就係一個即係九龍區嘅一個較為舊啲嘅屋村啦。咁啊即係仲要係偏啲嘅，即係要喺山路上面嗰啲地方嚟嘅。咁啊唔方便講喺邊啦。咁啊，其實阿強去到嗰陣時咧，已經係見係聚集咗好多人喺度睇熱鬧啦。咁佢嗰陣時其實夜晚都12點幾噶啦。咁但係咧又即係發生咗啲事咧，咁啲街坊咧就即係個個咧就踢住拖鞋咁樣都落街咧，就睇下發生咩事咁啦。咁啊，佢又行埋去嗰陣時已經聽到啲人喺度講噶啦。佢就話即係話好邪咯呢排，就話呢座樓咧今年都唔知係已經係第幾個咁樣。咁亦都有啲人講啦，佢話今次好似係個後生女嚟嘅喎，咁啊真係慘啊咁樣，即係講好多呢啲咁嘅説話啦。咁啊阿強都唔理佢啦，因為佢都聽慣呢啲嘢。咁啊佢嗱嗱聲就即係拎住2部相機啦，
咁就即係喺啲人裏邊逼下逼下咧，就逼到去嗰個警察拉咗嗰條封鎖線嗰度啦。咁佢咧就好清楚咧，就見到咧有個女仔咧就笪咗喺地下嗰度嚟噶啦。咁啊個狀況都幾慘不忍睹咁樣噶啦。咁啊太血腥啊唔講啦。咁啊當時嚟計咧，咁佢因為當時唔同而家，即係舊陣時嗰陣時，而家好多時咧佢哋唔知邊度咧就會揾到啲咧啲三角形嗰啲好似帳幕咁咧，就即刻遮住咗嗰個遺體噶嘛，即係費事免得大家見到都即係影響到個心理啦。但係嗰陣時係唔興呢樣嘢，即係未有呢樣嘢嘅。咁啊有得嗰個人咧就瞓咗喺度。咁啊啲救護員就未嚟，不過就算嚟到咧都唔會做啲咩㗎，因為呢個好明顯，即係睇佢嘅傷勢啊，已經知道佢已經一定係走咗㗎啦。咁阿強就走埋去嗰個警察嗰度啦。咁佢就問個警察啦，佢話阿 Sir 啊，喂辛苦晒，知唔知發生咩事係邊層樓㗎？之後咧咁嗰個阿 Sir 就望一望阿強啦，即係有個記者正掛住咁樣啦，就同佢講，佢話好似喺高層20樓左右，咁就我哋自己上面有伙計喺度做緊嘢㗎啦。咁啊之後阿強就話好啊，即係有初步資料咁樣都 OK 啦。咁啊開始喺度就即係影相啦，佢影下就即係會影下嗰個遺體啦，影下現場嗰個情況啊。其實各樣嘢即係通常即係你有時喺報紙度睇咧，就可能出一件新聞出啲相咧就唔係太多，但係咧其實個記者去到嗰陣時咧就乜都要影㗎，即係影咗好多翻嚟嘅。咁啊到時翻去先至再揀啊出邊啲嘅啫。咁啊費事漏焦啊。咁啊影咗一輪個現場下邊即係地下嗰度啦。咁啊影完之後咧佢就諗啦，咁啊可以影翻上邊，即係睇下會唔會即係知唔知邊層樓有事啊？咁如果見到有啲警察即係喺嗰啲欄河度喺度查嘢嗰啲畫面，咁啊即係都叫多啲相睇啊，咁啊完整啲啊。咁啊於是乎佢又換咗個長鏡嗰個相機，咁啊開始咧就向上邊咧咁啊裝睇下，即係睇見唔睇下邊層樓揾唔揾到啲警察嗰啲。咁佢又一對住部機咧，其實一懟過去咧就已經係大概15、16樓左右噶啦。咁啊，於是乎咧佢就慢慢再將部機咧就向上面掃啦，咁啊睇下即係會唔會喺邊層樓見到有啲警察喺度做緊嘢啦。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咁就佢話見到，即係其實當時佢都唔肯定啊。後尾佢先講翻，咁啊大概原來就喺19樓嗰度嚟，佢咧就見唔到警察。但係咧嗰度咧就零零舍舍咧好奇怪，咁咧就居然咧有個咧着住一個白色衫碎花睡衣個女仔咧，長頭髮嘅，就企咗佢喺個欄杆外邊啊，即係已經係企咗喺個欄杆外邊啦，就兩隻手就掹住個欄杆，隻腳就即係喺個好窄個位度企咗喺度啦。其實已經即係相當危險啦，即係如果而家嚟講就叫企跳啊。咁呢個時候咧，阿強成個人咧就即刻咧成個人就即係醒晒啊！佢話又有一個。即係唔通係即係集體輕生，咁可能係啲殉情啊嗰啲嘢喎，咁呢單嘢即係唔係咁簡單喎，可能案中有案喎。咁啊，於是乎咧，佢就即刻嗱嗱聲度攞個相機咧，就即係諗住對準個女仔就影佢啦。咁但係咧就喺佢影相即係撳嗰個失塔掣之前咧，佢就發現咗一樣嘢好怪，咁啊令到佢個心咧就即係惡咗一惡㗎。咁就係咧，佢見到即係而家企咗喺19樓嗰度嗰個女仔啊，佢着嗰套衫啦，同埋佢個外形咧，就竟然咧同而家咧就瞓咗喺地下嗰度咧嗰個遺體咧差唔多喎。咁啊強即係佢最初都係有個咁嘅即係感覺嘅啫。咁啊於是乎佢即刻就即係放翻低部機啦，就唔影住。咁啊望一望即係喺地下度嗰個遺體啦，即係我一睇佢話咦係喎，真係好似喎兩個。咁即係話即係唔通係即係相識嘅，即係住埋一齊，可能其實當中可能有啲即係感情糾紛之類。咁之後佢嗱嗱聲，差唔多又再用個相機即係影翻上面喺度望啦。咁啊見到個女仔咧都仲係企喺度。咁咧呢個時候佢再望翻去嘅時候咧，個女仔就好怪啊。咁佢又好怪喎，佢個女仔咧即係佢企咗出邊啦，個眼神咧又唔係望地下下邊嘅，咁又唔係望前邊望向遠方咁。佢居然咧竟然咧就係望住阿強啊！即係佢透過嗰個長距離嗰個鏡頭咧，佢好似咧係即係意識到阿強影住佢咁啊！佢識得望住個鏡頭，即係變咗咧，其實就間接咧就同阿強咧就四目交投咁樣。咁啊強不見到佢咁啊，反應都好似惡咗一惡啦。之後佢冇理由見到佢噶嘛，即係就算係都冇理由知道佢影佢啊。咁啊就喺阿強覺得奇怪之際咧，嗰個女仔居然啊就露出咗一個咧好詭異嘅笑容出嚟，即係對住阿強。咁啊強一時間咧都唔知點算嘅。咁啊就喺呢個時候，個女仔笑完之後咧，佢突然之間就鬆手就向前跳。咁阿強呢個時候一睇啦，佢就話：哇喂，弊啦！佢真係跳落嚟。咁啊雖然話阿強即係膽大唔驚鬼神啫，但係見到呢啲嘢咧，即係如果核突咧，佢都會驚噶嘛。即係正常人都會驚啦。即係你唔想睇到啊，應該話。咁啊變咗咧，佢一見到個女仔咁樣咧，就即刻咧就即係揞住隻眼咧，就即係耷低咗個頭，退後咗幾步，諗住咧就即係等1-2秒就聽到嗰個女仔跌落地嗰啲聲。但係咧，收尾咧就隔咗一陣間，佢等嚟等去都冇聽唔到嗰啲咁嘅聲。
咁啊已經過咗5-6秒啦。咁啊其實正常嚟計咧就唔會隔咁耐嘅。咁所以咧佢即係佢有經驗啊嘛。咁啊變咗咧佢就覺得奇怪，之後咧佢就於是就擘大翻隻眼啦，咁啊睇下個地下，咁啊發覺冇喎，都淨係頭先之前嗰個女仔瞓咗喺度啫。咁啊於是乎咧佢就咁啊之後咧佢身邊嗰個 Sir 咧就即係話佢啊，佢話：喂，師兄你做咩啊？你咁大聲嗌想嚇死人啊！之後咧阿強就同佢講啦，佢話：吓，你睇唔到咩？上邊咧有個女仔咧即係跳咗落嚟喎。咁之後咧嗰個警察就話啦，佢話邊度有啊？我哋咪嚟咗咁耐，咪淨係得下邊一個咯，上面邊度有人啊？咁就阿強咧就望翻上邊啦。咁呢個時候又真係嗰個人就女仔就梗係唔見咗啦。咁佢就諗翻起，其實頭先咧即係佢基於即係呢個職業嘅本能啊，佢即係對住同個女仔對望之後咧，其實佢不其然咧就已經係撳咗好多下相機嘅。咁啊其實應該影咗唔少相嘅。咁於是乎佢即刻攞個相機出嚟就即係撳翻個 Play 掣睇下啲畫面啦。咁啊但係當佢睇嘅時候咧，佢就發覺咧同頭先唔同。佢的而且確咧真係就對住19樓嗰度影咗好多相，但係咧每張相裏邊咧都唔見嗰個女仔嘅。咁一時間咧阿強咧都唔知嗰個女仔究竟係咩人，即係邊個。但係咧佢就已經咧即係一股寒氣咁樣就喺個尾龍骨度咧就滲上個人度啦，即係成身飆晒冷汗咁樣噶啦。咁啊由於收尾就件事會繼續噶嘛，咁啊阿強雖然驚啫，咁但係都照樣好似正常咁啊做嘢咁啊程序佢都要再即係攞翻啲料啊，咁啊報翻即係去報館嗰度啊，咁樣做晒所有嘢。咁啊其實佢話當時呢個人咧已經係渾渾噩噩咁啊嚇到，咁啊基本上佢點樣自己模模糊糊翻屋企咧佢都唔好記得，佢係淨係好記得咧翻到屋企之後咧就不停發夢啊。就發夢咧，就見到咧嗰個女仔即係喺19樓嗰度咧望住佢嗰個情景嗰一刻，同埋佢即係跳起嗰下啦。咁啊，結果咧阿強咧就足足咧就發咗3日高燒。咁啊，嗰3日裏邊咧就不停咧都係發夢咧就見翻嗰個女仔。咁啊，收尾佢哋有啲朋友啊嘛，即係佢即係報館啲同事應該話，咁啊即係揾翻佢都係問佢點啊咁樣啦。咁啊講翻件事出嚟。咁佢就話，咁佢哋其實就收尾佢哋有跟個新聞噶嘛，咁就話嗰個女仔咧其實就本身有啲情緒病噶，咁啊好似係因為感情困擾之類啦，咁啊收尾就喺19樓嗰度做咗嗰件事啦，咁啊做咗傻事啦，咁啊收尾咧有一個咧就做得耐嘅記者咧，再耐啲嘅，即係好老啦，咁啊同佢講，佢話即係有時都會見到呢啲嘢嘅，咁佢哋通常都叫做殘像，就話咧啲人咧就。即係臨去之前啊，因為佢嗰個執念咧個怨念好勁啊，所以咧好多時咧都會將嗰段咁嘅影像咧就喺個空間裏邊咧停留咗喺度，不停咁樣咧就會喺度咧好似 replay 咁樣重演。咁就其實呢樣嘢我哋都好多時都會聽過啦，即係佢呢個係一個理論，但係我哋所聽嘅就係咧，因為嗰啲即係自己輕生嘅人咧就即係犯咗錯啊，唔可以咁做，所以咧佢就不停咧就每日都要重複嗰個動作，即係呢個就係我哋平時聽嘅版本啦。咁啊，但係都算啦，咁即係姑勿論邊個版本都好啦。咁啊，總之件事就係咁樣發生咗喺阿強身上啦。咁啊，嗰個女仔咧就即係始終對住阿強笑啊，同埋即係望住佢大家四目交投嗰個影像啊，即係其實都喺阿強嘅心裏邊咧好耐咧都散唔到。阿強咧收尾都休息咗一輪啊，咁即係佢唔係病假嚟嘅喎，即係你即係病唔到咁耐噶嘛。咁佢又純粹自己驚啫，咁佢又驚到咧就都唔夠膽拎起個即係再拎起個相機，即係呢件事對佢嚟講個陰影係即係嚴重到咁樣啊！即係跟住嘅時間咧，佢想拎起部機即係透過嗰個 viewfinder 睇嘢嗰個時候咧，佢個心都驚。收尾隔咗好耐，咁啊佢先至可以即係平復翻個心情，都成個幾月。咁啊，收尾之後咧，佢亦都做翻記者嘅，即係翻工。咁但係就唔再做新聞突發啦。咁啊，即係佢都死女爛女咧，就要調咗去咧做嗰啲副刊啊，即係其他嗰啲做新聞嗰啲，即係就唔希望再見到呢啲咁嘅場面啦。因為咧佢好驚咧，又會見到嗰啲人，正講一個唔好彩咧，又再重做一次佢哋嘅情況俾佢睇咧，佢係真係咧就嚇死啦。好啦，嗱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就都係繼續講翻，即係記者嗰行嗰啲咁嘅經歷啦。咁啊，今次咧就唔係報紙啦，咁今次咧就係一個週刊嘅記者啊。咁啊，即係佢又，但係咧佢就做嗰啲時事版嗰啲專題啊，應該話。咁啊，大家都知啦，就大概即係你10零年前啦，即係互聯網收尾冇咁勁，同埋手提電話冇咁多之前咧，其實咧啲雜誌咧就好勁噶嘛，即係好盛行，啲乜週刊、物週刊咁樣，咁啊基本上就鬥生鬥死嘅大家。咁啊，通常如果揾到個新聞嘅專題做的話咧，咁啊其實佢哋用好多資源㗎，即係佢並唔係揾1、2個人去咧就做呢單嘢嘅。咁啊，可能你即係佢一個專題可能有就4至5版嘅新聞即係內容到啦，咁其實咧可能其中半版咁少嘅嘢咧，即係裏邊一啲資料咧，其實都揾咗個人咧專特別去做嘅，咁所以其實佢係即係一組人咧，好多人去先至完成到一個專題嘅。
咁啊，而今次個主角咧就發個名俾佢啦，咁啊叫阿雲，即係雲偉嗰個雲。咁佢當時就入行冇耐嘅啫，咁但係咧就都俾人咧就調咗去做專題啊，咁啊即係話佢個人本身都好似幾醒目咁樣，咁啊叫佢喺度試下做啦，咁而且佢自己本身個人都中意嘅。咁啊，但係咧，因為佢係週刊啊嘛，就唔同報紙啊嘛，咁啊變咗佢哋做嗰啲新聞咧就唔係鬥快嘅，因為佢哋嗰個情況係搶唔到你最先即刻出噶啦嘛，咁啊變咗咧佢哋就要鬥咩咧？就鬥多料，即係要揾好多背景資料啊嗰啲咁嘅嘢，即係有咁齊得咁齊。咁啊而家雲嗰次咧就俾人咧就負責咧就叫佢揾一單料嘅，咁啊件事係發生咩咧？就係話喺即係香港北區啦，某個地方都幾偏僻噶啦，即係去到啲鄉村之類嗰啲咁嘅地方，咧就發生咗一單即係叫做其實最初都唔定性係謀殺，唔係應該都叫謀殺噶啦。佢當時咁就發現咗條女屍啊，有人咁啊一睇佢身上面咧就好多傷痕咁樣啦，即係深入再研究埋個死因就知道唔係自然咁樣去嘅，咁啊應該就係即係俾人殺咗噶啦，咁所以咧就係單謀殺案嚟嘅，咁啊當時都有少少轟動嘅。咁啊，而阿雲咧，亦都係咧負責咧，就俾人派咗去咧，去嗰度做攞啲料嘅。咁佢就做啲咩咧？咁啊，啲人就叫佢四周圍咧就問下，即係因為嗰啲村莊嚟嘅啫嘛。咁啊，佢叫啲村莊裏邊就揾下啲人啊，睇下有冇人即係大概聽到即係夜晚，因為如果發生呢啲事咧，可能有啲叫聲之類嗰啲噶嘛。咁佢係試下咧，就叫佢揾下，睇下揾唔揾到呢方面嗰啲料。咁啊，收尾就阿雲 OK 啦，咁啊佢梗係去到嗰度即係做嘢啦。咁就佢都揾咗好耐，初咁啊，但係咧，因為村莊啲人大家都知嘅啦，即係發現咗呢啲嘢咧，其實好避忌啊嘛，即係佢哋都唔係咁想提嘅。咁啊變咗咧，其實佢忙咗成朝咧，基本上咧都冇乜收穫。咁啊，但係咧到深尾咧，佢就揾到個阿伯，個阿伯咧其實都年紀幾大下噶啦，就講廣東話都講唔正啊，即係啲鄉音好重嘅。咁啊，即係一生人都係大概喺嗰個村落裏邊即係生活嘅啫，就好少出市區啊。應該睇佢個款。咁啊，同埋佢自己本身都係做即係少少耕田方面嘅嘢嘅。咁就話咁啊，當阿強問到佢嘅時候咧，咁佢就話佢聽到喎，即係話嗰晚咧係聽到啲怪聲。咁啊，雲啊即係話咦咁樣，咁啊即係即刻拎個錄音機出嚟錄低佢啦。咁啊，個阿叔咧就開始講説話，咁但係其實咧個阿叔就都唔係聽到好多嘢嘅啫，佢只不過係嗰晚夜晚黑咧，佢就話初咧就好似聽到有啲女仔嘅喊聲，咁啊聽完喊聲之後咧就好似聽到嗌咗幾聲救命咁，咁啊之後咧佢就因為阿叔都費事多事啊嘛，咁佢都冇理，咁啊收尾亦都唔知件事發生到即係搞到咁大單嘅，咁啊到第二日啲人講翻咧，佢先知道即係出咗人命。咁啊，其實咧，阿強聽嗰個錄音咧都唔係好多料可以攞到嘅啫。咁啊，都算啦，但係都叫揾到啲料可以翻去交差啊。咁啊，收尾佢亦都要做其他啲嘢嘅。咁啊，當佢做完晒所有嘢嘅時候咧，佢收尾再翻到去雜誌社嘅時候咧，即係其實報館啦。咁啊，都已經係即係深夜時間噶啦。咁啊，好多人咧都已經收晒工。咁啊，個 office 裏面得佢自己一個啫。咁佢嗰陣時咧就諗住都要寫翻好佢自己個 box 嗰個部分去啦。咁啊，阿雲咧就自己咧就一個喺個報館度，即係其實四周圍都熄晒燈噶啦，咁就係開住佢自己台頭，即係幾眼燈，佢嗰行又開咗，即係因為唔係一眼噶嘛，嗰啲成行咁都要開一個就，咁啊開咗行嘅係佢嗰啲燈嘅啫，咁啊開始佢就聽錄音，咁啊做佢嗰啲，即係除咗呢單嘢之外，佢仲有其他嘢嘅，咁啊都係做埋嗰啲，咁啊到佢收尾咧，因為佢再聽個錄音，諗住再寫份即係嗰個少少資料嘅時候咧，佢就發覺咧個錄音咧就收得唔係咁好啊。即係可能當時唔知係咪有啲風吹過嘅關係咧，就有啲雜聲咁樣。但係佢就話咧，其實當時又明明覺得應該冇風喎，但係都唔知點解會咁。咁啊，佢就攞嚟聽啦。咁啊，佢聽幾次，因為個阿叔本身係講嘢咧已經講唔正噶啦。咁啊變咗啊，其實都聽得幾辛苦。咁啊，但係聽得辛苦之餘咧，咁啊仲要細聲，我即係錄出嚟，唔知點解。咁佢就話咧，個阿叔個聲咧有啲怪，咁啊有啲似咧就好似中間夾雜住第二個人講嘢咁嘅聲。咁但係阿強就諗翻起啦，佢話冇啊，錄音嗰陣時明明係得我同佢兩個企住喺度嘅啫，側邊冇人嘅，即係唔通我頭先即係太入神，有人喺隔離我都唔知。咁但係喺隔離都算啦，如果佢講嘢我實聽到嘅，咁明明冇嘅，咁就佢都覺得冇理由。咁於是乎咧，佢當時其實嗰個錄音機已經係數碼年代噶啦，咁啊佢即刻咧就將個 file 咧就即係拎咗去電腦裏邊啊，咁啊喺個電腦裏邊咧就用嗰啲聲音嗰啲軟件咧就開始咧就喺度再拉翻啲線，
因為個錄音機咧就啲功能有限嘅啫嘛，你就算都推到最大聲，佢就係咁噶啦嘛，乜都聽唔到啦嘛。但係如果你放咗入啲聲音軟件嘅裏邊咧，你可以獨立拉大啲人聲啊，或者減咗啲噪音啊嗰啲，佢可以做到噶嘛。咁啊，於是乎佢就即係將個 file 拎咗入個電腦裏邊咧，就開始拉嚟拉去，即係啲 curve 喺度聽啦。咁佢咧就已經深尾咧就可以咧就去咗嗰啲風聲噶啦。咁啊，淨係聽阿叔把聲。咁但係咧就好奇怪就係阿叔把聲咧講嘅時候咧，就真係咧好似有把女人聲咧夾住咗喺裏邊咁樣嘅喎。咁啊，強初都唔為意嘅，收尾佢再即係用嗰啲平均衡器嗰啲 equalizer 喺度拉嚟拉去咧，咁佢就話唔係喎，真係好似有。咁啊，佢又覺得奇怪，即係好奇啊。咁佢試下咧就撳低埋阿叔把聲，就淨係聽嗰個女人嗰把即係高音少少嗰把聲，睇下佢講乜嘢。咁啊點知佢咁本來冇事啊，佢咁做咧就瀨嘢。佢咧就無端端咧就聽到嗰個女人咧，收尾即係佢拉大咗之後咧，佢聽得清楚，知道嗰個女人講乜嘢。咁就話咧係有班女仔聲咧就喺度講啊。咁佢又話啦，佢話好痛啊，我好痛啊，即係點解會咁樣啊？即係點解佢要咁對我啊？咁之後咧佢就再收尾就再講，佢就即係好似咧就即係其實唔成理嘅，鬼拍佢後尾走咁樣咧，佢就喺度講啊，即係話邊個殺佢？佢話殺佢嗰個咧就叫咩名啦？個手提電話係乜嘢啦？佢居然講埋出嚟喎。咁阿強一聽，喂唔係咁邪啊嘛？咁但係咧佢始終做記者有本能噶嘛，佢話嗱嗱聲將嗰個女人講嗰個即係人名同嗰個電話咧，就即刻抄低咗佢先啦。咁啊，抄低完之後咧，就收尾個女人講咗嗰幾句即係資料之後咧，佢又冇再講其他嘢喎，即係又冇叫阿強，就冇叫阿雲幫佢啊，嗰啲乜都冇講嘅。咁啊，純粹都係講咗嗰兩個資料出嚟。咁啊，之後咧佢就喺度喊啊，少少喊聲同啲即係辛苦嗰啲嗌聲。咁啊，收尾嗰個錄音咧就即係完咗啦。收尾咁阿雲咧就坐咗喺度，即係唞咗啖大氣。佢話吓，喂，點解發生啲咁嘅事啊？唔係真係咁靈異啊嘛？之後收尾佢諗啦，係咪真係搞錯咋？咁之後咧，佢又諗住再聽多次嗰個錄音啦。咁但係咧，今次第二次聽嘅時候咧，嗰把女聲咧就冇咗咯，即係唔知點解咧，就得翻個阿叔喺度講嘢把聲啫。佢想再聽清楚啲，即係咪即係證實下啲資料都唔得。即係咪即係阿強收尾諗啦，係咪我自己太攰，即係聽錯或者有幻覺咧？咁啊，就喺自己咁諗之際咧，咁佢仲係聽緊嗰段即係錄音噶嘛，聽唔到嘛。佢忽然之間咧就聽到頭先嗰把女仔聲咧就再次嚟咯。咁啊，把女仔聲咧就居然話咧，佢話你冇聽錯，我而家就喺你後面啊。咁阿強一聽到佢呢句咧，就俾嚇到成個彈起啦，即係直情成個人企咗喺身，張凳都即係向後推咁樣跌咗。咁個 headphone 亦都甩咗啦喺個耳仔度。咁啊，佢即刻轉頭望，咁但係冇喎。即係成間報館，即係雖然係淨係佢座位嗰附近有啲光，但係四周圍黑麻麻，根本上都冇人。咁佢話死啊！喂，我係咪即係辛苦個籠做到黐咗線啊？咁啊，仲係咁樣諗之際啊，點知咧就因為喺夜晚嘅時候啊嘛，即係佢個位後邊咧，佢就話係啲即係啲窗嚟嘅，玻璃窗嚟嘅。咁大家都知啊，如果你夜晚咧個室內咧你開咗燈的話咧，你會反光噶嘛，即係嗰啲內反射咧，你會影翻你室內裏邊嗰啲景象喺個窗度睇得翻噶嘛。咁佢又睇望落個窗嗰陣時，無意中就見到啊，居然咧就有個女人咧，就着住件白色衫、長頭髮嘅咧，就企咗喺佢隔離。咁就佢一睇咧，就嚇到，即係佢睇唔到自己真實嗰個隔離嘅喎，佢透過嗰個窗睇到嘅啫喎。咁啊睇到之後咧，佢就成個人咧就嚇到彈起。佢話喂，唔係喎，真係有。咁啊佢一驚之下咧就冇理啦，乜都冇理，就拎住個袋之後拎起個袋就即刻離開咗報館，翻咗屋企。咁啊，其實阿雲呢嗰日都好驚嘅，咁但係咧佢就唔會好似頭先阿強咁樣啦，佢就冇咩異象見到嘅，咁啊一切都係正常，純粹佢個人啊覺得有啲驚咁解嘅啫。咁所以第二日咧佢都照常翻工。咁啊於是乎佢就問下啲經驗即係老到啲嗰啲人啦，即係話佢頭先即係成件事講俾佢聽，佢都唔夠膽俾報館講啊。佢叫佢哋咧就即係落去樓下即係公司樓下斜對面茶餐廳一齊請佢飲嘢咧，咁啊先講出嚟。佢叫咗兩個人一齊去飲嘅，咁啊其中有一個咧就講，佢話係咁樣，佢話不過有陣時係好邪嘅，特別係老謀呢啲嘢咧就好邪嘅。老謀即係佢哋術語啦，即係謀殺咁解啦。咁啊佢就話，佢話既然咁樣你無端端即係佢俾咗呢啲料你咧，你就唔好完全唔理啊。佢可能想你即係幫佢，即係唔知係報仇啊，定係揾翻個兇手之類啦。咁佢就話，咁因為佢哋本身佢哋做開記者嗰啲咧，都有啲相熟嗰啲警察噶嘛。咁佢就話，咁即係我即係睇翻個區，佢話嗰邊好多食人嘅，我試下將你啲料交俾佢啦，睇下即係對佢哋有冇幫助啦。
咁啊，收尾阿強就話好啦好啦，因為佢即係佢都費事諗咁多，即係既然遇到件咁嘅事，佢唔知係咪嗰個女人揾佢幫手，佢即係幫咗佢就算數啦，費事即係成件事再揦上身啦。咁啊，收尾就之後呢件事就咁過咗啦，即係嗰個前輩就攞咗佢啲資料，咁我收尾即係點樣俾翻警方嗰邊啊，或者啲警方有冇查咧，其實都唔知道，即係當然亦冇講翻俾阿雲聽啦。咁但係收尾都正常嘅，阿雲亦都冇再遇到啲咩古靈精怪嘢。係咁啊，漏咗講一樣嘢，呢樣嘢都幾奇怪嘅，就係收尾咧，即係到咗第二日咧，阿強即係聽完個錄音之後咧，其實佢即係覺得幾邪啊嘛，咁啊諗住洗咗佢嘅。咁但係唔知點解個 file 咧洗嚟洗去都洗唔到啊！佢叫嗰啲 IT support 嗰啲人即係過嚟幫佢哋搞啦，都係搞唔到。佢話都唔知點解。咁啊，收尾阿雲都算啦。咁啊，既然搞唔到，都忍住先啦。因為始終部即係錄音機同埋個電腦係公司噶嘛，唔係佢噶嘛。佢即係佢唔可以話驚上嚟抌咗佢都唔得噶嘛。咁啊，都算數啦。咁啊，點知收尾就過咗1-2個禮拜到，咁就收尾佢哋即係喺新聞嗰度就睇得翻嚟啊，就話呢件事咧就警察咧就拉到人啦。咁啊，至於啲警察係用咩方法去拉嘅呢？咁就唔知道啦。即係究竟係咪即係啲警察自己查到啊，定係真係阿強嗰啲料俾咗佢哋之後有幫助呢？咁啊，亦都唔知。咁啊，收尾佢啲前輩咧問翻嗰啲差人嗰度咧，佢都話佢哋都唔可以講咁多俾佢聽啊。即係收咗佢啲料之後就算數，咁啊都冇再講啦。都唔知關唔關阿雲事。咁但係咧，阿雲就話奇怪就係咧，當啲警察拉到人之後咧，佢嗰個錄音檔啊，即係無論喺電腦咧，同埋喺支錄音筆裏邊咧，就唔知點解咧，就終於咧就冇咗啦。即係佢冇特登再去洗佢嘅，但係佢再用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嗰個即係咁礙眼嘅個 file 咧，就終於冇咗。咁呢件咧就係話咧，就係阿雲咧就去做咁耐嘢咧，唯一一件咧就叫做牽涉到靈異嘢嘅事件啦。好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就係咁多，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又喺度呼籲大家啦。咁啊如果大家有啲咩親身嘅靈異經歷啦，或者係朋友度聽翻嚟嘅靈異經歷都好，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嘅話咧，就可以投稿俾我嘅。咁啊投稿嘅方法就好簡單，你用文字啦，或者係手機錄音俾我都得嘅。咁啊只要電郵呢個電郵地址就 OK 嘅啦。好啦，咁今次嘅節目咧就係咁多，咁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